分享故事嘅。分享故事嘅，你不如你等一陣間啦，好唔好？好嘅吓，你嗰度好嘈啊！你整佢先吓。嗱，咁你姐姐啊，聽唔係？嗱，如果你係疊暗心水同你老公嚟嘅話，咁我覺得你應該係開心見誠同你媽媽講有呢一回事。嗯，嗱，你唔講你奪唔嘅話，奪啊？你坦白啦，你坦白啦，好似佢咁喺講。你老公嗰邊嚟對你嘅。嗯，如果你係唔諗住嚟嘅，諗住同你老公一齊去面對呢件事，一齊同佢去求醫嘅話，咁樣呢件事暫且唔好同你媽講住，但係佢願唔要你阿媽願意去離開你屋企。求醫先？係冇錯，佢我咪就係話咯，如果你係願意同佢一齊去面對呢件事，願意一齊去求醫，帶佢去求醫嘅，佢又應承嘅話，咁你哋係繼續做呢件事，呢件事就暫且唔好同你媽媽講住，就嗌你媽媽離開你屋企。暫時叫我媽媽離開我屋企。咁我應該點同我阿媽講，叫我媽媽離開咧？咁唔可能無啦啦咁掟佢走啊？係咪先？唔係你就同我講你話，因為你而家係嗱倒數第一咪嗰個阿叔啦，佢都講咗啦。但你編個藉口啦，因為我剛才聽咧，如果你站喺即係佢係一個道德唔 OK 嘅人嘅角度，咁當然你就唔接受啦。如果調翻轉頭，你覺得佢其他嘅行為係 OK 嘅，係唔錯嘅，但係佢係有呢種咁嘅病嘅時候，咁你咪當佢係一個病人咯，啱唔啱先？嗱，你可唔可以咁樣咧？你先行去問一問醫生 check 嘅咧，係點樣發狗瘟嘅？係咩情況嘅？呢種狗瘟咧嚴唔嚴重嘅？要唔要去獸醫站留醫嘅？咁佢話唔使嘅，咁你咪直接同你老母坦白咯，話你個老公係咁樣嘅，咁而家咧佢就醫緊，就希望咧佢就唔使咁驚。我覺得都唔好講俾老人家知。唉，因為咁你點樣啊？你唔講嘅，你趕佢就話咁樣，其實乜嘢都可以坦白嘅啫。你話講唔講俾佢老母聽好啊？其實我又驚嚇到我媽咪㗎。係啊係啊，你阿媽幾經經歷啦，都50歲咯。如果我決定，我都話啦，如果我嘅話，如果我決定係同我嚟嘅話，我就會，因為呢個時候你阿媽仲係企喺你老公嗰邊嘛，佢唔知咩回事嘛。咁就算你同我嚟咗嘅話，到時你阿媽會同你喺度炒大鑊嘅。咁倒不如，如果我決定係同佢嚟嘅話，我就會同我講發生咩事。你睇下原諒佢先啦。你可以講嗱，你可以講唔好講你媽，你話我發現佢電腦上邊係偷咩窺某一啲嘅女性，你唔好講係你媽媽。咁呢件事我相信你媽媽如果知道你嘅老公係咁樣樣嘅話，佢都唔會接受嘅。你唔好講係佢，係講佢去攞咗其他女咩引過啲嘢。你要唔要同佢喺埋一齊先？老實講啦，我想離婚，直接攤牌啦，話俾你老母知啦。佢咁樣嘅，如果你老母再咁樣勸你嘅，咁如果你話想去帶佢去睇獸醫嘅，去睇睇咯。如果老母都咁樣勸你嘅，我就懷疑你個老母心態都有問題噶啦。唔係，我覺得可能佢呢個男人呢，即係淨係呢方面唔 OK 啫。我覺得佢可能其他方面唔係咁差嘅。咁使唔使俾多幾次機會佢啊？阿叔，你覺得？咁我覺得如果假如你係即係你目測佢係一個病人呢，你係肯定會接受佢嘅。係。剛才個姐姐一講話埋俾你媽咪知，跟住你媽咪呢，嘣一聲，跟住血管點受唔到刺激，咁你咪仲照顧多2個人？你有乜？應該唔會話爆啩呢件事。我嘅意思係即係我覺得老人家都唔好同佢阿媽講，即係佢老公做呢啲嘢嘅對象係佢阿媽，係講其他女人，用其他女人嚟你哋睇睇啊嗱，你睇睇啊嗱，呢個朋友啫呢個死佬咧，佢話阿小娟又解散咗一家人喎，咁佢自己心意已決咯，你以為我想點樣啫？係咪先？講乜都有人有講啦。係啊，佢自己都心意已決咯，你咁樣講嘅話，我好尷尬嘅喎，死佬。即係咧，我覺得咧，每次我諗起呢啲事咧，我就會覺得好作嘔啊！你都會睇下心理醫生咯。如果佢真係一個病人嘅，而唔係話咧佢無論點樣都救唔到嘅。咁你個阿叔都話啦，咁你都要睇下喎。你接受唔到嘅話，我哋都冇辦法為難自己嘅，我就唔得噶啦。老實講啦，我都冇辦法接受啊！如果真係可以接受嘅話，我就唔使上嚟問小圓姐姐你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攤牌咧，同你媽咪。如果你媽咪攤牌，都係建議你去同佢睇心理醫生嘅，就睇睇。但係改唔到嘅就拜拜。我持我嘅諗法啦嚇。你講下即係調翻轉頭，可能有人就得癌症，但係有人就壞心理。咁如果調翻轉頭，你係即係作為一種病態，你
你係接受唔到佢呢方面嘅嘢。其實我同你講，即係喺我哋外邊嘅好多國家都會有呢啲咁嘅情況㗎啦。咁能唔能夠接受啊？人哋係啊，冇錯啊，即係好簡單就係好似同性戀咁啊！喂，點解同性戀？咁我問你啦，咁能唔能夠接受先？問題係你要旁邊嘅人能唔能夠接受先得㗎？佢雖然而家冇犯，其實佢都係犯罪緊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係，其實都係啊，佢已經犯㗎。佢已經係，但係講個唔好聽，如果能夠矯正嘅咁啊，大家能夠挽救嘅就挽救一個家庭，挽救呢度咧就即係報咗新聞嗰，佢係會的去嗰啲公哥嗰邊嘅。係啊，去獸醫站睇睇先咯。咁或者聽阿叔勸下咯，睇下能唔能夠硬接受咯。唔得，接受唔到。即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只可以聽。一係咧就阿蟲蟲姐姐講嘅，一係就小圓姐姐你咁講嘅。係啊，因為我諗起嗰啲相片，我真係好作嘔。跟住嗰個係我阿媽嚟嘅，唔係其他女人啦。我自己都到我自己佢自己都接受唔到嘅，我唔會做咩，我會坦白同阿媽講話，佢係偷窺咩其他人嗰啲，我唔會係用阿媽作為一種主角嚟講啦。嗱，咁個人咧我就會直接攤㗎啦。你個女婿就係咁樣咯，你能唔能夠接受啊？如果你話你覺得佢病咗，帶佢一齊去睇睇嘅，咁都 OK 嘅。我咁樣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先好似你講，我帶佢去睇睇獸醫先咯。得嘅話，係你可以帶佢睇下獸醫。你同佢講啦，即係無論我哋佢到底，即係無論最後尾係你係分到唔分都好啦。即係我哋老實講，我哋睇在佢錫個女嘅份上，你就同佢講，你要一定要接受。如果唔接受嘅話，你話以後都唔俾你見個女。冇錯，唔好發狗瘟咯，因為發狗瘟好辛苦啊。係有道理。姐姐唔啦，你講咁多啦，因為咧呢個話題咧都比較炸裂嘅，講真又比較危險。而家呢個情況係咪？呢段時間咧揾咩藉口嗌你媽媽暫時搬開先咯。好，唔該晒你，小圓姐姐。唔使你多謝下啲直播間嗰啲三姑啊，同埋我哋啲哥哥啊嗰啲咯，好唔好？哥哥姐姐，記住啊，未到50歲㗎，我打死你。OK 嚇。好，唔該晒。送首歌俾你啊，中意聽咩歌咧？其實咧今日咧都好和諧嘅，你冇發現咧？我哋今日傾偈啊，送首歌俾你啊，一首嚟自張國榮嘅《有心人》啊。嗱好啦，咁如果有朋友仔咧想